句說話，我覺得有啲假咯。喺 KTV 嗰間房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哋以前玩得好癲嘅，你都唔知，因為我哋未同我老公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唔知啊！你唔講，我哋點知啊？係咪先？好多嘢都係你講出嚟，我哋先知道啫嘛。咁仲有啊，嗰個 KTV 嗰間房先幾大啫，係咪先？嗰條叉唔通丟落垃圾桶咩？係嘛啦？你諗下，你要玩嘅話，點會玩唔到咧？你諗下，當時我哋幾個姊妹玩得咁，飲得咁多，邊度我仲可以有心情去揾嗰啲底褲？因為飲到溫溫頓頓咯。哦，你都咁燉嘅，冇辦法啦。你既然有心咁樣乜嘢嘅話，係咪先？咁啊嗰陣時啊，叫個米團啊都可以幫你買個叉翻嚟啦。嗰時邊度諗得咁多？唔係啊，你講嘢好多社會呢，依家社會咧，我淨係講嘢真係前後矛盾嘅。我覺得你咧語無倫次，你你知唔知啊？佢好假，你覺唔覺得佢講呢啲嘢即係牛頭不對馬嘴嘅？即係唔係啊？佢話佢老公成日出去滾，但係佢又要信任佢。咁而家佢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出去滾，你作為老公，你都要信任我咁嘅意思咯。差唔多係咁嘅意思咯。代價都冇，點會有美團咧？倒數第一米。唔係啊，即係個叉嘛，而家美團可以幫佢買噶嘛，一樣有得買㗎。咁到底有冇美團嘅？你哋嗰度姐姐？我哋呢邊冇美團㗎。你哋咩山卡拉嚟㗎KTV 一定有代價㗎，啲代價專門就去嗰啲地方等㗎。我哋講日頭我啲順風車都好少啊，冇話夜晚有代價。你唔好去吹啦！你既然去得 KTV 嘅話，都唔係話好山嘅地方啦，你嚇誰啊？當我哋個個都嗰啲即係山姑嚟㗎。咁到底喺邊度嚟㗎？你講下咩地方嚟嘅？真係冇代價，即係因為我去過東北咧，真係冇嘅。我講真嘅嚇。我呢度都冇代價㗎。喺大棚。咩意思啊？廣西大棚嗰邊。咩地方嚟㗎？冇懂啊？咩大棚係咩意思啊？大棚一個地方㗎。一個地方名你應該好山㗎。唔係啊！你哋個大家可以用個第二個思維去諗下，有 KTV 點會冇代價咧？點解你哋嘅思維有 KTV 就有代價咧？係啊，我覺得嗰個咪好山卡拉咯。因為代價咧，係咪喺平南啊？我想問下佢要有嘢做，呢個就係等你哋啲咁嘅地方啲人。平南縣城。因為嗰度點解話咁多人飲醉咧？就係因為有人代價，啲人先敢飲醉酒。冇㗎，佢哋話冇㗎。你睇下嗱，有人識啊，好多人講西平南嘅大棚有冇就話係咪？點解我老公咧尾可以去揾到我翻嚟？唔係，我想當其時你飲大咗可以 call 你老公過嚟車你翻去嘅啫嘛。點解啊？當時佢打佢電話又唔聽，有咩辦法咯？哦，咁一次唔聽，兩次都唔聽，第三次點會唔聽咧？冇理由嘅，係你老公諗嘅，你講大話，你冇理由唔聽㗎。我同你講，小燕姐姐，因為你知道廣西呢邊嘅男人都好難飲㗎。講得過你。我同你講真嗰句咧，靚女咁多位靚女，我嫁翻嚟呢度咧，好少出去係因為好姊妹翻嚟我先出去。我想問你，你係咪肇慶嫁上廣西嘅？啊？你係咪肇慶嫁上廣西嗰邊嘅？唔係。哦。唔係肇慶就清遠咯，就呢兩個地方。唔係清遠，唔係肇慶㗎。算啦，唔講啦，你講下拍啦。咁因為我依家就係想揾叫小燕姐姐，因為當時咧我都係喺酒店嗰度佢揾我扯咗出去，扯住我頭髮出去㗎。你咁唔信任我，又塞咗我兩巴掌。哦。你而家咧，你今日咧就將我啲收母全部抌晒出嚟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咁佢知道你乜嘢嚟？啊？佢係咪知道你出咗乜嘢定係？咁佢有冇發現你冇着底底嘅？係咯。佢就發現我冇着底底啫嘛，因為佢知道我從來都唔出去玩嘅。我結咗婚之後，咁你叫你閨蜜同佢講咪得咯？解釋清楚我聽咯。我同你講，佢話你哋閨蜜穿一條褲嘅，佢點會信呢？哦，咁又係。男人都係咁諗噶咯。閨蜜信你都唔會信佢啦，係咪？就咁講啦。唉。所以我而家好快揾收小燕姐姐，到時落咗線之後，麻煩你同我聯繫我老公，同我老公講下咧。你老公而家喺邊度啊？佢未翻嚟，佢出咗去飲。物以類聚嘅，如果咁樣嘅，姐姐啊，姐姐唔係話出唔出去飲啊？你話你冇出軌嘅，好難確定嘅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咁我應該要點做？嗱，如果你唔介意，可以拉你閨蜜上嚟講講嗰晚點解要收埋你嘅底底，係咪先？佢嘅意義用喺邊一處？唔係啊，啲 KTV 入邊有冇監控嘅？其實有㗎，有監控㗎 ，KTV 都有監控㗎，但係佢就唔信咯，佢就覺得我出邊有。人哋都唔會調俾你睇啦，到底有冇監控嘅 KTV？ 快啲覆覆我啊！你開三妹，房間係唔會有嘅，點會冇咧？佢預防你按下㗎嘛。佢就走廊先有㗎。
房間入邊係會有嘅。我都冇去過 KTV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你問下平常走廊嗰啲大堂嗰啲必定有。你老公係咪做？你老公係咪做特工啊？ KTV 房間係冇監控，走廊係有監控。走廊同埋大廳就有。咁你喺邊度住㗎？嗰條褲？我就想問下姐姐一句，就算點最極咁，我都曾經醉過喺卡拉 OK、KTV， 最極都唔會除咗出嚟嘅，唔會俾人除嘅喎，姐姐。你冇聽？我有聽，就算點玩都冇可能啊，姐姐，你連我哋都講唔明。你冇聽明？你冇聽明？之前我同小燕姐姐講係因為我哋幾個打到啊！我哋幾個好姊妹係打到㗎，唔係自己打到㗎咋。我知打到啊！你連我哋都講唔通，你點同你老公講得通啊？姐姐，姐姐連你閨蜜上嚟，我哋問清楚再連你老公上嚟咁。因為我閨蜜咧，我啲好姊妹咧，佢輸咗都除咗文胸㗎，就玩下啫嘛，入邊又冇男人㗎。唔係啊，其實你本身上嚟證實呢件事咯。我可唔可以問一句汽水姐啊？咁你平時咁賢良淑德，你又唔出去玩咁？我話當一次啦，平時我日頭出去同我朋友出去飲奶茶嘅，都要10分鐘打一個電話。係啊，既然你老公咁信任，你點解仲？睇住先，既然係出去飲杯奶茶10分鐘打一次電話，你有冇可能你出去唱 K 咁耐一次電話都唔打，到最後啊，你揾唔到代駕，你連你老公都 call 唔到啊？唉，我同你講，唱 K 嗰度咁嘈，佢打我電話冇聽啊！唱 K 咁熟嘅呢啲語言。咁你打去佢，你打去佢聽噶嘛？你梗係一隻電話都冇打我。好似我隔離嘅唱 K。點解你講嘢順德係嘛？好心你前後你諗清楚再講。順德啊，番禺我聽佢講咩？佢話佢打俾佢老公1次唔聽，2次唔聽，咁第4次總會聽啩。你老公打俾你定係你打俾你老公啊，姐姐？我同佢打俾佢老公冇聽。啱開始咧係我打俾我老公冇聽，因為我性格咧，我打佢1、2次唔聽咧，我就唔會打噶啦。但係佢會打俾你啊嘛！你出去飲奶茶10分鐘佢打俾你，點解你成日唱 K 俾你噶嘛？我話飲奶茶佢打俾我肯定會聽。我飲奶茶好靜嘅話唔嘈嘅話。姐姐你老公咁着緊你啊！你打咁多次電話俾佢，佢肯定覆你啦，冇可能。係咯。姐姐唔係啊，老實講啦，嗱，你咁樣去講咧，我個人認為咧，你仲有出軌喎。我講佢肯定有嘢。你講嗱，我唔冤枉你話唔點樣啦，你講。其實我正常嚟分析嘅啫。你出去飲杯奶茶10分鐘，你老公都會 check 住你，即係證明你都話是打你個底好花噶啦。即係你肯定有前科，你老公先會咁樣。我同你講唔係我好花，係因為佢對自己冇信心、冇自信，你明嘛？就當你係啊，就當你唔花，就當你冇嘢。咁點解你會打唔到電話俾你老公？我就唔信。姊妹，接我講真嗰句啦，係因為之前我同網上，因為我老公經常出去玩啊，咁我有時夜晚好無聊，我就係網上同佢傾下偈，傾個偈咁咯，佢就捉到啦。我問你，男人定係女人嚟㗎？你傾偈嘅？係男人。係男個，係男個。你點解要揾男嘅咧？唔揾女嘅咧？網上咁多，你可以揾我直播間嗰啲女人㗎嘛？點解揾男人咧？我唔明白。姐姐，我就諗住激佢咯，但姐姐你同冇可能嘅，激乜鬼啫？唔係姐姐同網上嗰個傾偈有冇見過面啊？冇見過。冇可能。網上你聽我講，你女邊可能網上識佢見面咧？依家呢個社會咁亂，唔知咩嚟啱。反正我老公就好中意揾嘢同我嘈交喎，唔知點解。但姐姐你唔講真話。我問你啊，咁你同佢傾過偈，你有冇視頻過？有視頻過。講真㗎，有視頻過，但係冇見過面。咁你視頻過之後，你有冇啲曖昧説話啊？冇，就係普通傾偈，即係點講話？一般女人嘅心事咧就係咁樣，老公點樣出去玩，又唔點樣聚夥屋企，咁樣傾呢啲嘢咯。我想問一問你除嗰啲底咩褲嗰陣時咧，有冇同你網友分享啊？有影個圖，有影個圖，有攞你嘅圖片俾佢睇啊！哇，你都幾喂，沙膽喎！呢位小姐啊，嗱，呢個各位都係咁撚開放嘅。呢位各位姐姐啊，我作為一個男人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裝得你做定位嘅話咧，你係一定有嘢，佢先會咁樣做嘅啫。呢個第一，第二，啱啱再聽完你講，你曾經你話攞啲底咁樣影相咧，我相信咧，你老公係乜都知道晒㗎啦，先會咁樣做嘅啫。但係我刪咗記錄喎，冇證據㗎。我知啊，我真係冇做出過啲對唔住嘅嘢，只係攞有時。呢位小姐，我想講咧，你而家刪咗啲記錄啊，各樣嘢咧，之前咧你老公應該都知道㗎啦。其實咧，你不如直白啲同各位姐姐或者小姐姐講啦。你越講越多，開頭你都冇講過你自己話無端端話咩有視頻啊，識個男仔喺網上，兼且而家仲要攞條底影俾人哋。我想問下你有幾心何在咧？佢呢啲咁嘅話，等我哋會幻想嗰啲咁嘅畫面嘅，知唔知嘅啫？講翻轉頭咁多位靚女靚仔，咁我同姊妹出去玩唔通有錯咩？你唔好講呢樣嘢先。冇錯啊！但係我想問一問你，點解老叉嗰隻俾你嘅網友睇咧？唔係，我再問一問佢。仲有一樣嘢，就算你話冇做任何嘢都好啦，我作為一個男人一個老公，如果我睇到有啲咁嘅相嘅話咧，你應該一早就出咗門口噶啦，唔係今日先出嘅啫。我都話過啦，證明你老公，我姊妹出嚟我先出門口。證明你老公係忍咗你好耐，去到佢嘅底線啦，已經超越咗佢底線噶啦。你唔好成日話同個閨蜜出去玩，而家講俾你聽，你老公唔係話你同你閨蜜出去玩，你老公嘅意思就話你
除咗條叉叉，影啲相俾你嗰個網乜嘢有睇啊！同埋咧而家雞仔咁多姊妹我哋都俾啲嘢啦。我都依家點樣解決？我依家點樣算？點唔係啊樣玩同呢個你點樣解決？你講真話，你仲未講真話，姐姐，你想嚟幫你一定要講真話。你包水啊！實嚟咯，一送嚟咯。其實你最重要一樣嘢，咁多位，你聽我講一次先，我冇出軌，只係同啲男嘅傾過偈，就咁簡單。我就係想問下你氣泡水同啲男嘅，即係意思話唔止一個男嘅咯喎，同啲男嘅係啊，我想問下氣泡水唔止。一個㗎啦，小姐姐你聽住啦係姐姐，，你俾我呢名姐姐俾我講埋先。我想問下你點解影個底底俾嗰個網友睇嘅？好可怕。點解？你就係想話俾我聽，點解你影個底底俾人哋睇？到我㗎，係佢叫我俾佢睇㗎。你叫人講，你叫佢睇你就俾。姐姐我同你講，唔通人阿女仔叫小月俾佢睇，唔通小月俾咯喎？我丟，我睇我俾佢睇都唔睇啦。係咪先嗱？即呢啲嘢有乜可能人哋第二個男人叫你俾佢睇，你俾佢睇，姐姐講唔通㗎。即係呢個解決你講真話。佢啊，去高速公路啊，行入去個屎坑啊，我睇到佢哋摁下摁下，我都冇走去㗎，真係氣㗎。泡水啊，氣泡水同你講啦。小姐姐點解你會知你而家咧，你因為我裝到咯，啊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即係因為我裝到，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你講啊你。唔係，佢係咁樣嘅，你去高速公路，然之後咧有邊男嘅有邊女嘅，我成日走錯啲男廁啊，即係行到門口我先至知道，然之後咧阿梁仔同埋佢哋咧就喺度有個板遮住嘅。呢啲咁早阿小姐入去見到係一號街先知，原來入錯廁所。冇啊，我真係冇，佢哋喺入邊，我見到梁仔企喺度，我就走開咯。我真係冇睇過，我發誓，如果唔係我生眼刁針，真係冇。然之後我又見到幾個啲白虎喺度，我都費我事啊。仲見到其他人添喎，你全部都見到晒喎。我冇睇過佢哋碌撚嘅，我冇睇到嘅，佢遮住嘅。但係有你行到嗰個男廁門口咧，你係睇唔到嘅，因為佢哋係背對你嘅。呢個係唔係，佢係咁樣嘅。我一入去，咁佢咧阿梁仔同埋嗰啲男人咧，佢就望住前邊嘅。咁喺呢度咧有塊板，佢遮住佢個瓜啊，同埋咧遮住嗰啲遮住嗰條嘢嘅。咁我睇唔到嘅，即係睇到呢度，同埋睇到隻腳，同埋睇到個頭，就係咁樣嘅啫。中間部分係遮住咗。遮住嘅。嗱，姐姐你點啊？嗱，你講講。小燕姐姐，依家點算？你依家點樣？姐姐嗱，我同你講點算啦嗱，你呃你老公你係呃唔到嘅，咁你嚟到呢度全部都冇講真話，又要我哋幫你呃你老公，點呃到啊？你不如你講個事實出嚟，就算做錯咗唔緊要，我哋幫你諗辦法去掹翻過。唔係啊，佢就係懷疑我，唔係佢依家咧就係懷疑我約網友，但我事真係冇約網友，咧就講唔清。嗱，第一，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咧，呢位姐姐，我唔講你之前啦。如果你真係講緊真話嘅話咧，首先你去翻嗰間 KTV，你希望攞到監控嘅錄像，因為咧你哋出入嘅時候咧，你雖然房影唔到啫，但係個走廊啊，全部嘢都會影到噶嘛。咁你咪攞翻個錄像，咪俾你老公睇咯。難啲。嗱，我而家問清楚你到底有冇約喎？你搞清楚喎。呢個真係問翻你啦。我講真心説話，有真心因為姐姐靚仔，就係見過，但係咧後尾係約咗姊妹嘅，呢個我真心説話。即係先約個靚仔，見完個靚仔再約姊妹，係咪姐姐？係啊，就係咁樣個過程。你係同一個 KTV 啊？係啊。姐姐，我咁樣理解得唔得？你本來係約咗靚仔嘅，同阿靚仔途中你啲閨蜜就約你，跟住你就乘機就過咗閨蜜度，就玩到癲晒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大概係咁樣咯。冇大錯話冇男人，全部係女人，係。我又想問下你啦，呢位姐姐，我再想問你一句啦。頭先講咗呢你話個女嘅真係帶晒我哋上路，即係點講咧？一級一級咁講，一步一步咁講，慢慢揭穿佢。其實佢啲都冇講真話，你突然間知啲每嘢出嚟，一句都係假嘅，全部就。你哋唔逼佢，佢唔會講真話嘅，信唔信啊？依家大家我明白你意思啦，即係你前邊咧你係見咗呢個男仔嘅，但係後邊你就拒絕同呢個男仔見面，你走出去約咗你姊妹。唔係啊，小妹，唔係個男仔你聽唔係，你哋聽我講先。本身同姊妹咧就約好咗噶啦，姊妹翻嚟約好咗，後尾個男嘅又同一約同一日就見咗面之後再見姊妹，就咁簡單。嗱，氣泡水，我即刻可以，我質問你一樣嘢。首先，嗰個男，你先係約咗個男仔之後約啲姊妹啊嘛，係咪？先約姊妹，之後約個男仔係咪？係。你都講到亂咗啦，咁得滯。姐姐，你講清楚，你係先見個男定先見啲姊妹先？人哋都講咗啦，前邊網聊，然之後食鳩實咗，然之後叫啲姊妹去 KTV。你認咗佢啦，呢位姐姐。但係我就小袁姐你冇錯啦，咁樣講就冇錯啦。我而家問你一句話，你到底有冇同佢做過？冇個男仔走咗。冇。我懷疑嗰條底咧係俾個男仔攞嘅。佢唔講真話，算啦，唔講真話。姐姐幫你講，我都冇意義啊。PTV 你冇嘢做啊，姐姐。俾我咁樣就走咗啦，唔食啊。咪係咯，個男。咁我想問下，就算出軌，我老公又出軌，咁點整？唔好講你講，正確啦，嗱呢句説話到位啦。成半個鐘嚟嘅先講呢樣嘢。我都話你小袁姐，佢真係唔得到佢唔會講實話嘅，唔會講出嚟嘅。要我哋一步一步咁逼佢先講，有乜意思啊？都係咪想解決嗰啲名姐姐，佢都唔係解決嘅。我都話你識晒佢哋上幾多嘢啫，一步一步咁講小燕姐姐咁，如果我出軌咗點算？我都夠啦，夠唔到啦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唔好問點算。多謝你鄉下幫你新年快樂。你出咗係咪？為你所做嘅事負責任。但我又唔想離婚，你同你老公傾咯，點傾啊？傾都冇用㗎，立立塌，同你老公傾咯。你同小袁講冇用㗎喎，姐姐。小燕姐姐，你講。咁依家點算？我想問下你啦，因為氣泡水姐姐，你愛唔愛你老公啊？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冇小朋友同埋？有兩三個，兩個定係兩個？兩三個啊，兩個定三個？三個。
表現啊！我發覺佢講你冇句身嘅，講嘢點解唔敢講真話？即係三個講佢冇匿名嘅大佬。係咯，家下真係5個噶啦，2、3個。我哋講就5個。有2個係我同我老公生嘅，有一個係我老公個前妻生嘅。哦，即係你哋係重組家庭。係咪你自己㗎？唔係，阿姐姐你係咪重組家庭㗎？你同你老公而家呢個應該係重組家庭嚟㗎你。你一分定二分啊？分，但係我嗰2個係我同我老公生嘅。你係咪二本嘅先？佢係2本，我係1本。嗱，呢位姐姐，我都想講啦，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，我就唔建議，希望都幫到你。首先，你第一樣嘢咧，你愛唔愛你老公先？唔愛嘅佢就唔會連上嚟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即係你愛你老公啦，係咪？嗯。我覺得坦白啲啦，你老公係知道晒所有事情㗎。佢而家唔，佢其實佢哋而家就唔想認，佢又唔。我個人意見咧，你就希望坦白承認啦，因為你老公知道你如果再講半點大話嘅話咧，你只會更加激嬲你老公㗎。佢翻咗嚟未啊？如果翻咗嚟，可以一齊傾傾。佢未翻嚟。佢經濟條件點樣㗎？你老公經濟條件點樣㗎？因為一直都係我做生意養一頭家嘅，佢冇做嘢嘅。老公冇標嘅啫，其實你走出去肯定係搞過，係咪先？你搞過，其實老公搞同埋人哋搞有咩區別嘅啫？其實你問你做咩跟唔同？有咩區別嘅啫？一樣係諗。同埋咧，我都想問一個問題嘅，既然你咁愛你老公，點解你會走出去同第2個男人搞咧？我都唔係好明啊。因為要做生意養頭家，有時好煩，佢又成日出去飲。因為每個女人都諗住做個小女人，俾個男人呵護。但係冇嘢做嘅喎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你約出嚟嗰個哥哥咧，使唔使俾money佢嘅？唔使㗎。哦，唔使喎。嗱，我嚟嗰句啦，我同阿心姐咧都係一致嘅，誠心啲，都係講俾你聽，你唔好再講半點大話出嚟啦。你老公係知道晒所有事情嘅，一定係㗎。約個閪佬上嚟啦，如果係咁樣嘅，我真係訪問下你啊，你可能一頁，我就問你啊，到底出邊嗰個同埋老公咧有咩 feel 嘅？有啲 feel 有咩唔一樣？你叫佢點講啊？你叫我點講啊，小燕姐姐？唔好答。嗱，姐姐記住，誠懇啲態度同老公認錯。我係為咗2個小朋友，我唔想你分開。係咯。明唔明姐姐？咁樣諗啊，因為仲有小朋友咁細。多謝你啊，多謝你一頁 thank you。我對誠懇咯，姐姐。我因為有2個小朋友，我唔係好贊成你分開咯。其實應該係唔一樣㗎，係點樣唔一樣咧？size 啦，同埋咧新年快樂啊！嗱，姐姐小吉仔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多謝。我等陣食個金桔先得。嗱，姐姐真係㗎。嗱，好，你講啦，拜拜，唔好啦，再見啦，心星啊！姐姐我唔講啦，你記得啦，誠懇啲同我老公道歉咯。好。一條暢順咁樣道歉，唔好吱咁唔係啊，呢個汽水包啊，汽水包，你睇佢幾夜翻嚟？佢一般幾夜翻嚟啊？我落咩先？琴晚大概2、3點班。唔係啊，佢啊。係啊。佢今晚幾點翻嚟啊？嚇？佢今晚幾多點翻嚟？應該12點鐘啩，12點鐘翻嚟拜工。哦，12點鐘翻嚟拜工啊！嗱咁樣啦，我同你講，你走去同佢好好地傾傾啦，因為咧新年大流啦，費事嘈啦。但係如果唔得嘅，再連上嚟，我哋勸下佢啦，因為佢自己又冇嘢做，係咪先？你冇嘢做㗎？咁咪就係咯，佢應該唔會同你分手嘅，佢就咁走出去嘅啫。以後唔好走出去搞啦，知唔知啊？呵護自己啊！有都有難處嘅，如果真係同你分開，所以希望你哋講翻好就得㗎啦。呵護自己隻炮，真係嘅，對自己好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多謝你啊，朝偉，好唔好？咁多謝小燕姐姐，到時我同我老公好好傾啦。好 thank you。